啊，又買咗啊？3蚊一斤。上網買幾錢啊？2蚊咯。2蚊。哦。天天粥食，哇！咁多嘢食嘅一邊。係啊。哇！海鮮粥10蚊雞啫喎，喺度。啊，等陣嗰度冇位，過翻嚟呢邊。呢個時候煲仔飯都嚟。哇！肉鬆，羊肉鬆，都唔算好鬆喎。咦？咁似嗰個好出名嘅博主嘅咧，5粒都唔夠啊8個8啫喎佢。咪係咯。你如果係4粒8蚊，8蚊兩一粒，5粒嘅話唔識計。哇！都可以啊嗱。內環咧就經過市中心多電雞，而行芳村隧道咧就冇乜少啲，就要去到就直產啊到芳村。今日咧我哋經過學董橋過芳村，因為點解咧？想去洗下架車，有啲污糟啦。如果咧行隧道芳村隧道嘅話咧，去洗車咧好煩嘅。啊，呢個白鵝潭啊，白天鵝睇唔睇到？白色嗰度。哦，呢個位睇煙花正喎啦，封起晒㗎，到時佢唔俾你啲人喺度企㗎。咁啊，過到嚟芳村啊。啊，前邊紅晒燈啦，殺着晒。唉，呢度落去又塞啦，你睇。我哋由越秀區就塞到去海珠區，海珠區就塞到去芳村。我哋而家咧就嚟洗車啦。呢啲係非接觸式嘅自助洗車咯，已經寄咗個車牌，買咗優惠券㗎啦。揸架車入嚟咁就慢慢行，慢慢行。最緊要係咩咧？最緊要關口嗰啲窗佢，如果唔係咧，就成身都係。咁佢係冇接觸嘅，平啊，10蚊一次嘅，沖一沖架車佢污鬼糟。咁同埋咧，呢個面前呢個啊，係我之前睇小紅書定邊個好多博主，佢應該俾錢人哋賣廣告啊！呢個自助餐啊，牛肉火鍋自助餐。哇！嗰排全部都係佢哋啲廣告嚟嘅，依家梗係冇。咁我哋係洗車，佢會感應到呢部車點樣樣，咪洗咯。咁啊，整個過程大概係5分鐘到咧，大概。尋日仲要俾人追尾喺天河，係啊，激死人啊！真係架車污糟啊，人哋就易追尾啊。好在就冇事啫，部車賠錢都唔想啦。梗係啦，好煩啊！賠幾多啊？仲有我哋呢部車絕版嚟㗎啦嘛。係啊，到時冇配件。冇配件咁點辦啊？唔出啦個歐拉咁點辦啊？唉，而家人哋要出嗰啲10幾萬嗰啲歐拉啊！我哋呢部係佢冇錢賺嘅，佢有錢賺都繼續做啦。佢咧佢就淋濕嗰啲泡沫先，打濕佢洗車液啊。咁啊佢無接觸啊，冇個滾筒啊咁樣刮嘅。雖然唔係咩豪車，都最好唔好刮啦。咁跟住噴水，噴完水就風乾，10蚊雞咁。幾耐嘅整？5分鐘到啦，好快嘅。哇！咦，乾淨晒啦今次。唉，梗係要洗下先啦，大佬。平時我哋都好懶洗車。係啊。唔係尋日俾人追尾，我就費事嚟洗住。家私咧呢排又唔會落雨啦，落雨就唔洗車嘅。哇！咁佢吹翻走嗰啲泡沫佢。唉，想唔乾淨都難咁啊！都唔係㗎，其實係簡單沖一沖㗎咋，始終都係人手喺度揾塊布嚟抹，冇得傾嘅呢個叫簡單沖一沖佢。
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哇頭髮有啲亂添，而家已經5點鐘啦嚇，我哋終於嚟到西朗市場買菜，我哋已經好耐冇嚟過西朗市場買菜，今日咧會買好多嘢嘅，雞蛋都要買係嘛？啊買完先至再食飯咯，係要買雞蛋，好少會咁晏嚟到西朗市場，因為先頭去洗下個車，再加上咧而家個天又黑得早，各種因素加持咧。感覺就好似好晏，所以咧我哋要快啲要買啲水果。屋企咧乜都冇晒咁滯啦，得翻好似有幾條菜嘅，咁啊肉嘅就有，菜都冇啦。肉咧淨得翻啲肉咯。水果呢度啊，但係好似唔見有咩好水果嘅。橙啊，哇都要6蚊喎。呢個區域咧後邊係買牛肉嘅，我哋耐冇嚟過，應該都冇乜太大變化嘅啫。吞嗰啲使唔使買啲咁啊？平時有時都可以買下，不過今日係星期日嚟嘅，真係就唔係星期六，就調轉咗嚟。琴日我哋就出咗去，今日就喺屋企咯。係江西橙啦，哇！呢個2蚊添嘅純甜橙，江西又係4蚊半，呢個價錢爭咁遠。仲有後邊咧3蚊1斤葡萄柚啊！呢日咧我哋買過葡萄柚咧喺同福路嗰度買過啊。你話唔好食又未至於嘅，但係咧佢好容易。一年就爆汁咯，係爆汁嘅，但係唔會買咧應該。啊，又買咗啊，3蚊1斤。上網買幾錢啊？2蚊咯。2蚊哦。上網就隔山打牛，唔知買出嚟係咩咯。啊，但係咧就買完之後食完你都話唔滿意都得，就係咁啦。呢啲咧你睇過俾咗錢出咗門口就唔好意思。有臘味，通常都係陽山臘味啊。黃埔即係中山嘅啦。咧洗車就係呢個 app 啦，佢無接觸嘅，咁然之後圍到10蚊多少少一次咯，但係佢唔算洗到好乾淨嘅。買蘋果係咪？哦，炒蘋果2蚊半喎，抵買喎。係啱啱降價㗎，順價蒸過啦。呢啲個樣就冇咁靚，係酸酸甜甜，同埋呢個時候咧食蘋果就啱啦，因為開始上市，即係有貨食啊，即係佢新鮮啊，就唔係嗰啲夏天食啊，擺咗幾個季度甚至乎1年嗰種咯。咁然之後有啲打蠟嘅，有啲咧慳皮仲唔使打蠟添喎。咁同埋咧啲蘋果啊，打橫咁樣切開咧係有朵花喺裏邊睇得到嘅。驚啲咩再？一樣嘅，唔得爛就係㗎啦。重身啲係即係裏邊係水多水分多啲啊！市場買嘢平啊，買咗1大袋，不過未稱，係2蚊半啊！蘋果咧呢啲時節都算平㗎啦。如果過節咧，因為佢好意頭啊，平安咁解啊，所以咧中秋節啊，又或者過年前後咧就會貴啲咯。不過嗰個時候就唔會買啲蘋果俾人嘅，買啲會紅啲嘅。1大袋9蚊半，連阿姨都買嘅。姨啊，慢慢揀啊，幾開心。睇唔到1大袋，呢度差唔多4斤。嚟買啲花生。早排買過一次喺陽山嗰次，好好食。今日終於食晒啦！唔該，嗰次蒜香。蒜香。蒜香定陳皮喎？你試過咪知咯。我真係脆就係㗎啦。哦，嗱，我哋咧買1斤蒜香花生。阿老闆娘你睇住佢攞個袋出嚟咧。佢一定要用嗰種嘅，因為咧，如果唔係嘅咧，就會好容易受潮啊！呢個天氣會好啲，咁但係如果你唔用呢袋咧，始終都會潮濕噶嘛。咁咧，所以一定要用呢種袋。跟住再買鹹乾啊，白嘅鹹乾呢都好似係10蚊1斤，15蚊。嚟回憶下疫情嗰陣，我記得疫情嗰陣呢幾檔咧，應該有一日唔守規矩，有一戶咁咧冇去日驗，然之後俾人發現咗，全部關門。真係陰公，至於喺邊度咁我梗係唔知啦，真係陰公。唉，而家睇翻真係好荒唐。主食嗰啲咧就買齊啦，以外嘅嘢就買齊啦。接落嚟咧買啲菜啊、肉啊各種咯，睇啱嘅話
我哋都好耐冇買過雪藏雞。哇！呢度做咩？呢度佢咁嘅。通常晏晝呢個時間咧就到貨啦嘛，新鮮啊嘛。咁又或者有啲市民啊買完而家翻屋企食噶嘛，所以係特別多人嘅。同埋咧，如果係中意現食嗰啲燒臘嘅咧，其實而家買都得㗎。譬如話啲雞翼啦，呢間就貨少啲啦，得嗰幾嚿掛住，呢邊又多啲咯，全部掛滿，但係都係唔夠先頭嗰間熱鬧。之前喺陽山買嗰啲牛肉咧，又食咗一輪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呢度都唔貴啊，譬如話呢啲38蚊。喺度好認真咁切緊啲牛肉喎，好靚喎啲牛肉，夠紅喎，牛骨添埋仲要。既然開得車嚟，梗係買啦，係咪先？幾日凍凍地好啊，30蚊啊買，32蚊已經切好嘅牛肉，因為屋企咧仲有羊肉可以一齊煮啊。咧我咪成日講話呢部車咧，佢用電係好慳嘅，即係去好多地方咧都用好少錢嘅。咁大家睇下，而家係未充滿嘅嚇，咁淨係用咗10蚊。咁我估最多咪俾你12蚊啊！琴日我哋去番禺啦，番禺行環番禺喎，跟住今日又兜咁遠路過到嚟芳村喎嚇，12蚊。小白菜3蚊半，西洋菜開始見到有啦，8蚊半。嗱，而家係買菜心咯，不過有花嘅3蚊半。天氣凍啦，梗係食啲菜心啦。連州瓷菜心，其實我覺得連州瓷菜心係好過增城嗰啲瓷菜心。連州嗰啲咧實在啲啊，價格冇亂咁開咯，1蚊一斤啊，好耐未見過咁平嘅。係啦，果然熱鬧啊！平時我哋都係好早嚟啊。今日咧嚟到咧，見到個市場真係幾墟冚啊！呢個區域冇乜人嘅，前邊嗰度咧好多人啊！疫情嘅時候，我哋成日嚟芳村買餸啊，因為咧嗰陣冇咁容易買得到餸啊嘛，唔似而家咁集都去買餸。嗰陣咧係真係1個星期買一次，擺好多喺屋企，因為點知道隨時封屋都得㗎。依家咧就少咗嚟西朗市場買餸咯。絲瓜1蚊一斤，呢邊就本地涼瓜2蚊，咁啊基本上啲價格都係咁啊。番茄就唔係嗰啲大肉茄嚟嘅，2蚊、3蚊半都有。本地肉茄係4蚊半係靚啲啦，呢啲大好多有從化嘅絲瓜2蚊半一斤，2蚊半，沙連牛有大有細，大嘅4蚊，細嘅2蚊8。基本上啲菜價都係咁嘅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因為冇乜大颱風啊、雨啊，包括最新話嗰個鹹尾颱風都唔知吹咗去邊啦。原先咧，我哋諗住今日咧係出唔到嚟㗎，打颱風咁啊，誰不知一滴都冇，2蚊半，算幾好嘅價錢。3個3。西洋菜4蚊半一斤，呢啲咧就要自己翻去慢慢洗嘅。係啊，買下多咗㗎啦。我哋而家都係已經係多咗少少，準備拎唔到㗎啦。時咧充電亦都充喎，扣咗12蚊8毫4。我哋琴日3個人去番禺啦，由今日又過嚟啦，12蚊8毫4，忍唔到手啦，再買薯仔。佢已經買咗咁大袋，其實咧我孭住嗰啲仲多喎。喺我哋面前呢一棟建築物啊！咁我哋睇佢即係由疫情嗰陣開始已經係整到依家。咁究竟原來做咩咧？係海珠區嗰個南泰批發市場啊，就唔做啦，撤咗場啦，已經撤咗場㗎啦。咁咧就將會搬嚟呢度。仲有雪梨1蚊半，哇，好甜，真係誇張。應該會擺翻啲喺架車度係嘛？同埋呢架車已經充滿電，如果可以嘅話就褪開俾人充電咯。不過今日咧好似佢哋整過啊，之前咧充電嗰度咧好混亂㗎。咁今日咧好似充電車位咧
多咗好多啊！已經有呢個灰翅啊，2蚊一斤，真係抵啊！而家啲嘢，紅蘿蔔3蚊8係嘛？2條3蚊8。咁個女咧就話攞嚟煮咖喱喎，唔知有冇口福咧？我買得太多啦，咁我哋而家將啲嘢先擺翻上車先，誇張啊！你睇幾多？同埋咧嗱，我都有咁多，哇拎唔掂啊！擺低上車，仲要再入嚟咪再買啦嚇！諗下都係買埋雞蛋就上車，唔買啦，買得太多啦。度買雞蛋通常都係呢一檔啊，睇下揀邊款啦，人又夠多。有時候咧會喺山姆嗰度買，咁梗係貴㗎啦。大粒啲嘅，呢個係30蚊一餅。23嘅，呢個25嘅，呢個21嘅，呢間都有嚇。25嘅係細隻蛋嚟嘅。係。23嗰隻都要翻。23好。23嗰種。其實山姆都唔係好離譜。啊？邊度？山姆咯。我3姆差唔多。係30粒。喎，數清楚，真係你攞啦不如，你攞成餅，咁咪攞翻去啦。坐地鐵點攞得到咁多嚟啊？全部都拎住嘢，淨係嚟西朗市場都嚟唔少啊！呢部車仔行咗3萬幾公里，咁咧圍到咧大概啊因為好少會充貴電嘅，貴電咪最高試過計過差唔多3毫啦，但係好少會充得到咁嘅價錢嘅，同埋要行高速咯。通常嘅話咧，其實如果唔係下踩到最底，即係踩到最底，咁佢又會開得快啲，但係又用電用得多啲啊嘛。嘅前提之下，同埋唔好充貴電嘅咧，大概係2毫子啦，1公里到1毫半。如果市區係1毫半，高速就2毫咯。咁3萬幾公里，即係其實充電咧都係用咗5000蚊度。如果用油嘅話，起碼俾多差唔多15000蚊咁滯啦。係真係好抵部車，而且又襟撞喎。琴日有睇上一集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，就係喺嗰度咁啊等住我哋嘅。去咗好多地方啦，陪我哋就係越東越西，真係唔夠膽啦。最遠係台山、惠州嗰啲，係要慢慢一程一程停咯。一定要規劃好路線。你又梗係唔好話開到佢太盡，規劃好路線同埋充電嘅地方。係，同埋其實離開咗大灣區啲車係冇開得咁癲。大灣區咧就要揀路咯，有啲路咧佢係限120嘅，好快嘅。一撞咪又繼續可以用得。呢度有個冰箱仔。嗰隻咁嘅契弟座，我哋都好在啊，夠硬淨啫。係啦，其實即係你要識揀咯。有時候即係其實我哋都覺得係，有時候有啲北方人做生意咧係好急功近利，但係呢個車廠係絕對唔係嘅，好硬淨嗰啲嘢。撞過幾多次？撞大家都見到嘅，撞。如果日本車我哋即係2個鏡都撞過。係啊，總之我哋撞人哋就2次都係人哋嘅事。2次都係撞咗個爛鬼仔。係啊，又唔大食，又襟撞幾好嘅。而家充緊電。捐窿捐罅揾嘢食。喜民路啊，旁邊係花地豪啊。哇！呢邊我未行過喎。上邊旁邊全部都係嗰啲僵屍車啊，即係嗰種咧外省車牌嗰啲啊。佢啊，然之後咧，一般都係外省嘅呢啲車係，或者外地嘅啦。咁啊買咗部車，咁又唔去停車場，咁啊停晒喺河邊。好少咧，好似我哋咁樣咧，成日開呢部車嘅，即係用得多先至抵噶嘛，係咪先？固定成本就係咁多錢噶啦。嗰啲咧就冇辦法啦，而且我哋呢度咧呢部車咧用起身又平喎。咁所以咧就會密啲用，但係唯獨咧廣州最唔好一樣嘢咧，人所共知就係停車費太貴。好似先頭我哋買餸咁樣，就因為充電，所以唔使停車咯。就係因為停車費太貴，就令到河邊好多嗰啲僵屍車停晒喺度。佢咪揾個樹林咁樣，咁咪停喺度咯。咁啊過年啊1年啊先至開翻去個老家一次嗰種咧。咁啊停晒喺河邊啊咁樣，或者邊度公園啊，嚟深圳都唔少啊。唔好話廣州啊，係咯，呢條路幾舒服喎。係咯。喜樂路啊，芳村嗰啲路就係咁樣啊，咁樣起名噶啦。咁
係雀咧，就係花嗰啲路名，至起碼都要有個草花頭嘅啲路名。芳村啲路名就係咁樣起嘅。我喺呢度練車好啊嗱，練車添嘛，教練車喺度，冇咩車咁喺度。 400米後喺交通燈轉左。呢度出去咩地方我都未知。我哋而家應該係往東沙嗰個方向。以前個捲煙廠咪喺嗰個西華路嗰度啊嘛，捲煙二廠嗰度。呢度又係捲煙廠。轉左。呢啲單位啊發達。右車線轉右。呢啲屬於央企啊，好行喎又。係咯，喂，直行都得嘅，不過佢導航咁教。 200米後轉右。影都冇，做咩啊？個波凳落嚟啊！哦，呢度有充電，呢度充電。後面部車嫌我哋慢。即將轉右。琴日嗰部車梗係嫌我慢啦，你記唔記得？唔知。嫌我慢到咩咁，跟住係。全部就咁停晒喺路邊，咪停車困難。哇！睇住有個氹，黑嗰頭睇唔真。電器廠。嗰啲坑渠蓋，佢唔動個雪糕筒喺度，睇唔到佢。仲要極行咗啊！其實，但係佢咁樣冇係啊得㗎嘛，封咗條車道。係嘛？好在呢度就冇咩車，呢啲啊工廠啊，呢邊係。 轉左40。好多嘢食啊！哇！牛排餐廳，好多嘢食啊！哇係牛排超市，係嘛？天天粥城，哇咁多嘢食嘅一邊，係啊！哇海鮮粥10蚊雞啫喎嗰度。啊！等陣嗰度冇位，過翻嚟呢邊。係啊。嚇！全部都係食嘅，唔知啊。係嘛？晚黑真係睇唔到路。 200米後東沙大道係啊。轉右。芳村啲路我就淨係識嗰啲主要嗰啲幾條路，因為後邊呢一啲咧都有啲好多我都唔係好知。山頭、魚仔店，哇！全部都係食嗰度。 15分鐘嘅車程啊，終於嚟到呢度咯！哇，好多嘢食喎！原來呢度又係食雞嘅，88蚊2到3人食冬瓜盅雞煲喎。呢個就餃皇世家，你諗唔到咪餃皇世家咯。再過啲係洋山雞，洋山雞所以好早排先食過嚇。最初係諗住去洋莊嘅，去睇下先嚇。係洋莊嘅，最初嚟啊諗住，我哋都諗唔到呢度咁熱鬧嘅。去洋莊睇下，冇位再算嚇。呢個豐和農莊咁，佢除咗羊以外咧，仲有魚嘅呢度啊。睇下冇位先啦，重點係，不過佢咁大個場地應該有位，但係咧食客又好多，因為全部停晒車喺度，停到咁多人㗎啦。個大叔咧喺度指引停車嘅，先頭咧如果佢冇指引，冇佢嘅指引咧，我就會走咗入嚟呢度停㗎啦，咪又冇位咯，幾悶咗。啊，都係老婆識揀啦嚇，仲有個鬼鼠位，我架車仔入得到。仲有一件事情啊，我哋呢部車仔有個好處咧，就夠細嘅，周圍攝好多時候咧，即係其實我頭車真係唔係好掂嘅。好多時候咧，去到嗰啲位置咧，都搶到停車位嘅。哇！呢度係海鮮，呢邊咧就阿師傅仔喺度切緊魚生，邊就應該係烤緊羊嘅。老婆帶路啊，今日就係嚟呢度啦。有冇位？應該有啦，係嘛？有啦，我都見到啦。芳村食嘢就抵食夾大件㗎啦，一定係。就算呢個位都得啦，都冇2人台啊，全部都係4人台啊，好唔好啊？一係嗰張，一係呢張，嗰張光猛啲。喂，你仲有一張菜單未睇喎？因為我哋成日食呢壽司。呢度咧主要係食羊嘅，咁我哋可以唔係全部羊啦，羊肉鬆飯係一定會叫㗎啦，38蚊一細煲。咁樣我咧就想要個烤羊肉串嘅，呢個討論下先嚇。
同埋仲有呢度羊肉蒸餃、煎餃、生餃都有嘅。咁生餃咧應該係打煲嘅，即係火鍋啦類似。與此同時仲有好滋補嘅羊腦啦、羊胎盤啦，同埋羊鞭啊，即係就係打煲嗰啲配菜啦。嗱，煲底咧就28蚊一個，咁然之後你咪可以揀咯。羊排骨、羊心咩部位都有啦，唔記得讀啦嚇。咁大體上都係50蚊左右啦，貴嘅50蚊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海鮮類，鮑魚。呢個係咁嘅，呢個係冬瓜盅。咁咧你可以叫個冬瓜盅，咁坐住加熱嗰個煲，喺呢度加熱嘅，加熱嗰個煲，咁啊令到冬瓜盅咧就一路熱住，咁咧就自己蒸自己啦。有乳鴿啦、冬瓜啦，又或者係呢啲雜菜啊、牛河啊咁咯。有魚生，22蚊8一斤。三文魚刺身啊，98蚊一份。呢啲都唔係我哋會食㗎啦。呢啲係熟食嘅，即係意思話你可以要一條魚咁，然之後刺身咁咯，骨腩23。芳村咧就必定係大有收穫㗎啦。無論你買餸啊，啲人食飯啊，都唔會話揾唔到好嘢食㗎。包括我哋先頭喺入嚟嗰條路上咧，我同我老婆都講啊，如果呢度滿座嘅話，外邊嗰條路一路有全部好火爆，而且咧叫咩路名我都唔知，係天黑。大家講下咩位置啊？其實又唔係好遠嘅啫。嚟先頭我哋去洗車嗰度，嗱先頭洗車咧就係呢度大塞車嘅，就係呢個中間車道施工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其實啊呢度過去先頭中間車道施工嗰度咧好鬼近嘅，嗱大家都見到幾近啦，係咪先？咁如果要嚟呢度嘅話咧，應該係坐地鐵沙涌站會方便啲。不過我建議都係打架車穩陣啲咯。呢度係鴉髻沙大橋，一過嚟對面咧，其實已經係江泰嘅啦。昌江立交呢度係沙苑市場，其實都幾近咁啊。岸邊係珠江河咯。咁啊前邊咧就點解會塞車咧？就係11號線在建中啊，落個單啦，163蚊嘅喎。嗱有飯啦，有餃子啦，煎嘅羊肉串係一打喎，佢好大串嘅喎。不過個女可以食啲啦，勝瓜浸魚腐。咁由經過嘅應該係呢個叫紫荊道嘅地方。廣州啲路咧好似香港咁嘅名，香港就會用好多叫做咩道嘅咧。嗱，我哋啱先經過呢度啊，條路咧係好多嘢食㗎。嗱，包括呢啲啱先都係見到嘅煲仔飯啦、牛排工廠餐廳啦、竹城。先頭我哋都有講過話，如果呢度冇位啊，可以諗下竹城啊咁咯。燒烤啦，各種都有嘅，好熱鬧條路。甚至乎就算喺呢度隔離咧，仲有個漁港啊，呢個叫迎海海鮮漁港都係。先頭又係咁講噶，話如果冇位咧就呢個咯。只要你願意開住架車，就可以喺芳村揾到嘢食噶啦。咁點解我哋可以揾到咁多嘢食咧？唔係我哋特別叻，而係部車係佔咗好大功勞。如果你叫我坐巴士咧，就都唔好講話有冇買餸啦。買咗餸我一定唔會嚟呢度，又或者根本唔會嗰度買餸，又或者嚟到呢度唔會買餸。總之是但冇可能一齊發生嘅。但係因為有呢架車仔，佢又平，用起身平啊，充電平，各種都好平。咁就係本來10蚊都唔使，10係咯，幾蚊啊，10蚊咯。去東莞8蚊啦，8蚊去東莞幾恐怖。去到中山11蚊，11蚊。我記得嗰次又係3個人11蚊嗰次去中山，即係再對上一次去香港嘅時候，我哋先係經過中山去噶嘛。去到中山嗰個市集嗰度停低，咁梗係充電都充完11蚊喎，呆晒係咪錯咗咧？但係諗下冇啊，包括今次都係啦，先頭都講過啦，去番禺一路琴日去咁多地方啦。又兜翻去天河翻嚟屋企啦，今日又嚟呢度啊！我都唔想講幾多公里，就係用咗12隻餃子啊！羊油多啊，好似多油嗰啲喎，究竟食起身點咧？試先。佢係呢種長條形嘅餃子，唔同我哋平時食嗰啲。睇個樣又好似好油啊，食落好香啊！佢係好中意食羊肉嘅。
唔係咩豬肉嗰啲。嗯，爆汁。佢皮係好脆嘅，好香濃嘅羊肉味。有韭菜，嗰啲應該係馬蹄嚟嘅，仲有啲。有咬口啊！仲有咧，佢睇上好多油啊，其實嗰啲唔係嗰啲羊油嚟㗎，因為咧個碗底滴緊出嚟啦，黃色啊。係只一粒粒㗎。佢係切到一粒粒嘅裏邊係。有啲咬口㗎。不過越嘅越一少少，可以等一等先。裏邊就係咁嘅，足足有12隻，即係一格。係咯，都大串喎，12串。但係因為我哋見到隔離台都係咁食嘅。可以喎。有啲紙鋪滿喺度，4蚊一串。差唔多。啱啊！呢度係，不過都係等一等先，唔好。我感應到好熱啊，繼續食餃子。繼續食。哇！食緊啲油都係啲。嗰啲油咧，哇！對喺下邊滴都係啲羊油嚟㗎。冬沙開發嘅。新鮮嘅冬沙大。真係好與眾不同，唔係話外邊見到嗰啲好普通嘅煎餃，羊肉煎餃嘅。煎餃係33蚊一包。呢度咧好啊，就係交通可能冇咁便利係嘛，地鐵整好會好啲。不過都係，其實各位啲有啊。係呢度起緊啊！各位觀眾咧以為荒郊乜嘢食咧，其實真係最好打車。我呢度今年開通啊。就係藍莓線嚟㗎嘛。咁啊好啦。地鐵啊，今年開通啊，嗰條啊。頭咧，我哋見到咧，餐廳都好似客人並不算太多，但係而家咧基本上都已經滿座。就係後邊有兩張大台嘅未有人坐咯，可能已經在路上嘅。廣州人對食嘅要求係好高嘅，即係你話賺到錢攞去邊度使啫？係咪先？食係佔好大部分嘅。廣州人佢着最唔講究。係啊，衫就最唔講究嘅。係着對爛拖鞋咁樣。化妝唔講究。最緊要好嘅，因為天氣熱你好難講究㗎，係咪？你好難話着到好正式咁樣。點着啲？連着嗰2日，好少啊！嗰啲皮草嗰啲更加冇可能嘅。羽絨都少啦，你幾耐未着過羽絨啊？一年會着幾多日羽絨啊？咧好少話買啲名錶啊嗰啲。名錶啊嗰啲基本上都唔會。食咧就非常講究啦。咁啊食咧就仲有點樣配搭咧？買架車去食都有嘅，有啲人係。買嗰啲比較實用嗰啲嘅。係實在啲嘅廣府人。或者廣東人啦。蘇打蚊稍微醃過咧就係容易咬啲。如果唔係好腍嘅羊咯。同新疆人嘅做法肯定有唔同嘅。新疆人嗰啲有骨嘅，咧佢又有啲肉啊韌啲。呢啲通常我哋廣東人呢啲咧，即係扮係新疆人嘅燒羊咧，都係有啲梳打粉醃佢係嘛？如果唔係好均勻。係嘛？個女中意嘅要，好香孜然味，都係有肥有瘦，肥瘦相間嘅。喺呢個時候煲仔飯都能，哇！肉鬆，羊肉鬆都唔算好鬆喎，肉餅啊似。羊肉餅啊。似肉餅喎嚇。哇！好鬼大一煲啊，大佬。係啊。邊度食得晒？份量超大。滿票盡晒。咁佢價格係38蚊咯。38蚊抵食。真係抵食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佢所以要有個墊咁樣下邊墊住啊。刮起佢。係刮起佢，咁咪會黐底嘅。哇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呢個勝瓜魚腐都到咗，要清下熱氣啊！呢啲食啲蔬菜先得嘅。雙江食唔到。係要近依邊啊，芳村。係芳村好多嘢食起身都好抵食，好平。冇乜踩雷，你話有冇踩過雷就踩過，其實唔怕同大家講。但係咧唔多，係一碗嘅羊肉飯，咁然之後咧就飲翻少少湯，
絲瓜湯，又有魚腐，咁咪平衡到咯。反而我想試下個魚腐先，我對魚腐要求都幾高嘅。我哋今次揀都唔差喎。嗰種好軟腍腍嘅魚腐嚟嘅，緊實嘅，炸得嗰個火候都好好嘅，又唔會話食到好似炸過嗰啲酸點骨嗰種感覺，有啲會啊，但係咧又吸到啲汁，講明咧佢落料都幾多。跟住咧仲食到魚肉嗰啲味啊！話明魚腐咁，你冇魚肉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佢都有嘅。嗰個羊肉衰嘅。即係有意外驚喜嘅。食咗幾多隻？我食咗應該有4隻定5隻啦，剩低啲留翻俾個女，我再食埋呢隻。呢隻應該第5隻。佢先留意嘅時候咧，食起身咧都食唔到嗰啲味道啊！而家食得到，羊油啊好香啊！試下呢個煲仔飯啊，我想試下呢一嚿先。佢啲醬汁係全部撈晒落去嘅，係肉餅唔係肉鬆，啲飯粒都幾粒粒分明，同埋我中意佢有落葱咯，足夠嘅葱，仲有少少芫茜，要刮咗啲飯焦先得。都係有啲燶。少少窿先好食嘅，同埋咧最初上到嚟啊，不落我碗嘅時候咧，我以為佢好似點解會咁立嘅嗰啲飯，其實食起身唔會，一樣係咁乾爽，完全冇話好立嗰種感覺，冇。真係唔鬼早嚟。唔知啊，人哋得閒咯，釣魚啦可能佢。芳村食嘢就係咁抵，我已經飽咗啦。飯我淨係食咗1碗嘅，餃子食得多啊，好好食啊！食咗5隻餃子，食咗2串呢個想留翻俾個女嘅，佢中意食呢啲。呢個就咁2碗。最有意外驚喜係嗰個真嘅，呢個咧就稍為有少少失望，可能食得新疆佬嗰啲多啦。佢梳打粉多咗少少，新疆佬好食過佢啊。咁啊呢個就正常啦，我哋要食啲蔬菜先得嘅，食瓜咁咧。留翻聽晚繼續食啦，只係個女仔可能會食少少，因為佢未食晚飯，就走咗去上課，咁啊冇計啊，個女大係咁嘅。我食咗4隻。你食咗4隻，我食咗5隻，加埋係9隻，嗰度仲有3隻，12隻啱啱好。餃子可以試下，其實啱送上嚟嘅餃子嘅時候咧，我覺得點解會咁樣嘅？好似個皮好硬嗰種嘅。咁啊，啱啱第一隻食落去好熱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唔係話咁有咁大驚喜嘅。但係食落後邊越食越過癮。我應該係食個餃子食飽，係163蚊。個老闆娘果然冇呃我哋啊嚇！佢哋呢度啊打煲咧係嗰種電磁爐嚟啊！仲有同行喺度拍嘢喎嚇！咦，咁似嗰個好出名嘅博主嘅咧？大家睇下後邊咧，我知係邊位大博主啦，廣州最出名嗰個。係啊，唔好啦，老婆話過打聲招呼，黐嘅聽咧係得嘅。其實我真係唔知，我都係食到尾。應該各位觀眾係喺我鏡頭睇到後邊幾時着燈嘅。係啊，我真係睇唔到。點解我知道佢係阿李生咧？即係後邊阿李生啊嚇。佢係因為我認得佢嗰個牌子嗰件衫啊，E 字頭嗰個牌子我唔識到，我驚讀錯。嗰個應該叫咩啊？彩虹咁嗰個圖案咧講明呢個餐廳果然幾好多人嚟啊！哇，食到幾鬼飽啊！係。你唔想睇下28蚊一隻乳鴿，我哋都冇點。係28蚊乳鴿都唔叫啦。咁啊，然之後碌鴨嗰啲又25。係啊。佢又中意食羊肉，所以又冇叫碌鴨嘅啫，已經冇。即係佢唔使話食淋隻啊。係，同埋啲嘢咧，即係唔使話，我一拎1、2個特價嚟，即係嗰啲銷售技巧咯，就唔需要。冇揀錯，呢度冇揀錯。雞乳鴿啲廣州人把嘴好刁噶嘛，係咪先？唔平唔靚。106蚊食到我哋飽晒。食唔晒肯定。今晚個女都食唔晒，聽日仲有得食，而且好食。應該係東山同古㗎咋嚇？
晚黑真係認唔到路嘅我哋。芳村嘅東沙，上邊應該係東新高速。我覺得唔啱。唔啱啊！佢係只係一條橋嚟嘅啫。只係一條橋，一條經過嘅橋。唉，路盲嘅晚黑啊，真係。哇！夜晚都多車啊，同埋芳村呢邊高樓大廈都多嘅，不過大多數都係住宅。係嗱，呢啲啊新樓啦，係一線光景啊，一呢啲。線。係呢啲一線光景嘅就。其實應該起緊地鐵啊嘛。應該係地鐵。我行洲頭咀啊。唔係啊。哦，反正我哋都行翻隧道啊。總之就跟住導航教就係啦，我唔知。哦，其實就係學董橋腳，金沙大道呢條橋就係學董橋腳啊。嗱，依邊濕到紅晒就係上學董橋啦。就係上學董橋啦。哦，佢呢度就啱啱係落咗條學董橋嘅引橋就到啦，啱先嗰度地方。好方便喎。係啊，咁鬼多嘢食嘅喎，原來。係啊，呢邊多嘢食。點解朝頭早好似又唔係好覺嘅？晚黑哇，着晒啲燈。係着晒燈，你見到啲人排晒隊食就知啦。都好 cap 停滿，嗰啲車都。我哋啱先走嗰時咧，又見到有一個好出名嘅國內啊，排名第一嘅博主啊，應該有個果子啊，品城記啊，係啦，見到阿嘉星喺度，係啦，唔知佢哋係咪幾時拍咧？佢哋唔知幾時播咧？係幾時播？會同我哋同一日播，好笑。咁啊好笑，不過講清楚先，我哋呢個唔係廣告嚟，我哋從來都冇收過廣告。我哋真係從來冇收過廣告㗎，自己都中意去邊度食啊，邊度食，邊度玩邊度玩。咁啊，當有一日啊收嘅錢啊覆蓋唔到我哋嗰餐飯餐咧，咪收廣告咯。不過好難咯，可能就已經唔做㗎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反正佢仲覆蓋到個餐費，我哋都會做嘅。仲支付得比。係啊，咁啊當有餐飯食，你至起碼都有餐飯食下，咁啊開心下就係咁樣啦。一架車又唔係使好多錢嘅。係最少有部車，我哋唔使使好多錢，費用少。即係因為品城記咧，人哋係人哋公司運營，梗係要要公司有運營嘅公司嘅規矩㗎嘛。佢嗰度要養咁多人，同我哋呢啲人哋，我哋呢啲啊，佢因為人哋有咁多棚人啊，所以一定就係廣告費㗎。廣告費其中一個收入。不過佢就唔係間廣告費嘅。係，據我哋所知。係邊啲係廣告費咧？一睇就知。係，嗰啲冇講啦。啲商場嗰啲咯。老實講啦，商場邊有好嘢食啊？係，就係先留呢啲。真係啊，係要呢啲咁樣，你啊真係你先知乜嘢嚟。所以佢呢條，我覺得佢哋都唔係廣告嚟。未必係。唔出奇啊，因為呢啲店都坐到滿晒啦，已經。仲廣告咁做乜嘢啊？係咪先？呢度有個地鐵站，大涌口。遲啲啊，嗰度有個地鐵站噶啦，東沙嗰度。東沙。梗係啦，唔係點樣賣啊啲樓？未開嘅呢啲地鐵線，呢度係地鐵站。快啦，呢條地鐵線都起好晒。年尾應該有啦。係啊，佢係環迴線嚟嘅，過村珠江底。我哋又好少行芳村呢邊，呢邊都多嘢食，甚至感覺好似次去順德都喺呢度落啊。朝頭早認。朝頭早我嘅認到而家。你認到？向右前方行駛，前面路段向速60。廣州係咪唔同咧？就算呢啲可能係冇咁核心嘅路，啲燈都開到齊輯輯嘅，成晚都開住㗎，佢唔會話熄㗎嘛。呢條係核心路嚟㗎。都核心，但係你唔係傳統意義上咩東風路啊、環市路嗰啲啊嘛，佢係都唔會話減少佢。我哋買呢個呢個叫柚子蜜係嘛？定叫咩？柚蜜係。柚蜜。福建柚蜜啊！就送到嚟啦，呢個係地址，咁我梗係遮住佢嘅。咁大箱幾錢啊？8蚊8啊！喺嗰啲抖音賣㗎，我自己未知係點㗎。即係嗰啲直播啊，有時啊成日刷嗰啲咁嘅抖音直播。要幾多粒啊？哇！好要喎，5粒都唔夠啊！8個8啫喎佢。咪係咯，你如果係4粒8蚊，8蚊兩一粒，5粒嘅話唔識㗎。哇！都可以啊嗱。有冇爛先？第一個。圍到2蚊一粒咯。起碼外表冇爛啦。哇！好新鮮先。係咯。
做運費咧。運費，大佬佢點做喺㗎？邊度運過嚟㗎？福建啊嘛。真係福建。我同你講農產品啲嘢賣唔出咧，就仲要揾人調嘅。係啊係啊。係咪？所以咧農產品有時候咧，佢仲有補貼啊各種㗎嘛。係係。啊！哇！咁但係你都咩啊？你啊，隻都有咁大嗱。我上次買咁啊5蚊雞啦。 3粒就5蚊，係啊2粒咋？ 2粒5蚊咯。嗯。咁你而家啊，依度就本來我如果喺上次買嗰度街邊嗰啲就依度就睇下先，依度10蚊，12個半咯。嗯。路邊買呢就度就8蚊幾。呢度8蚊8，仲要包郵啊，大佬！唉，紙皮箱都蝕鬼埋俾你。所以點做㗎？純咗嗰個好似橙嗰個。係啊係啊，爆汁嗰個。係啊我聽人點解寫？嗱，至於呢個咧就真係食緊㗎啦，唔係做樣㗎。邊樣最好食咧？你覺得？高餃子。所以食晒。但係我覺得你呢度你係食唔晒嘅，因為我都好飽食到。好飽啊！好飽。